各位 Mirror， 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 Mirror。今日有限定嘅 C 組合表間 Jordan， 歡迎 Stanley。今日咧嗱，好歡迎，好開心見到4位嗱。今日咧，我哋好明顯見到個 backdrop 已經知啦。除咗見到大家真身之外咧，你哋化身成為招福貓喎呢一隻。你好。原來係舉起右手係招福貓，右手啊？係啊，舉起右手就係招福貓。咁咧分別咧唔係財咁簡單，舉左手係招財啦。原來舉右手咧，你哋每個拎住咧都有一句意思，有啲祝福想俾大家嘅。咁啊呢一隻多運動，一睇就知係 Stanley 咁嘅樣啦呢隻。我一睇就知啦，個腦部多運動，係啦，見唔到個胸肌嘅。係咯，又遮住都有嘅。其實嗰個啷啷就遮住咗胸肌嘅。係有咩寓意，有咩祝福想俾大家咧？呢個多運動，你多運動，希望大家即係身體健康啦。哇！多啲腦，因為呢排啲病好勁，所以都要照顧多啲身體。OK， 大家係咪 OK？大家做唔做到？係咪可以多運動？會多運動嘅拍個手嚟聽下先。佢哋而家叫呢個大門咯，喺個位咁。其實追我哋都好多運動嘅。係啊。哦，咁啊係，都啱。嗱，唔建議跑動嘅。OK。係出席已經 OK 㗎啦。好，跟住嗰隻招福貓，咦，係姜嚟喎。係。呢一句係咩寓意啊？全家福喎，係攞住大家全家福啊！全家幸福。你講下，講下喎要。全家都即係希望大家今日在座嘅每一位都可以幸福。你唔會。哇！佢係當咗大家都係一家人，所以全家都係一齊咁開心。OK， 好啦，阿 J 咧，你呢句係我係閃靈靈，講咗，係啊，你係閃靈靈啊，係啦，你喺呢邊啊，我搶先啊！閃靈靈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樣都好似你咁閃靈靈 ，bling bling 咁樣咯。會好 bling，係真係好嘢都好靚。咁你叫唔叫 bling bling 啊？我靈啊，你靈，你 bling，非常靈，好啦，非常靈啫。OK， 喂，解釋得咁好，俾掌聲佢先啦，閃靈靈。跟住呢一隻招福貓係好 easy 好 easy 啊！阿姨，呢個係咩玩法咧？咁啊，希望大家做咩都好 easy 啦，輕輕鬆鬆啦，簡簡單單啦，係咪？你解釋咗啲乜嘢？解釋咗？搶飛又 easy 啦，最緊要咩都 easy 啦，好冇？多啲，好啊 ！Everything， 好啊！好嘅 ，everything， 好，再俾掌聲4位招福貓嘅真身先。呢個唔簡單啦，呢個係其實已經係考急才嘅環節，但係跟住咧，其實你哋。